迎大家今日嚟到荃灣知識 City Store，好開心可以喺度同大家介紹一款融合咗唐朝宮廷養顏智慧加上現代生物科技嘅產品 Freebolux 茶絲蛋白。Freebolux 用嘅係純物理萃取技術，可以保留到高達98%嘅絲膠蛋白活性，仲有18種氨基酸，含量比燕窩咧仲要更加高㗎，可以幫助身體喚醒代謝啦，改善腸道環境，抗糖抗氧化，令到皮膚咧更加亮透細緻，仲可以促進質膠原再生，減淡細紋，真係忙碌女士嘅美容恩物啊！講到忙到飛起，仲可以 keep 到最佳狀態。我哋今日咧特別請到一位大家都好中意嘅女神做我哋一日店長，大家以熱烈嘅掌聲歡迎 Jessica 簡淑儀。Hello， 大家好，好耐冇見大家啦。好，歡迎 Jessica 先。咁咧都知道你其實忙到不得了啦，又要飛嚟飛去啦，又要拍攝啦。想睇下你咁忙底下咧，點樣可以 keep 到皮膚咁靚，狀態咁好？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嘅保養之術？其實呢排就真係飛多咗好多，我自己都發覺一飛咧，成飛長途嘅時候咧，皮膚係真係會差好多，就算你瞓翻幾多都冇用咯。咁我就好彩嘅，因為就同你介紹咗 Freebolux 俾我啦，跟住之後我就有開始食啦，跟住我就發覺佢個蛋白粉係真係幾好，尤其是係當你好忙，你唔係好夠休息啊，其實因為你飛嚟飛去，其實你食嘢又唔定時啦，跟住營養未必夠啦，跟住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問題，就係我好多時飛得犀利嘅時候咧，我會去廁所唔係咁開心，跟住我就發覺食咗之後係真係好有幫助咯，因為有時皮膚你就算搽啲咩都冇用嘅，如果你身體本身唔好嘅話，係真係要由內到外咁樣去調理咯。同埋咧，其實蛋白粉都好方便啦，尤其你飛嚟飛去啦，基本上一搣開唔需要加水就可以即食啦。係啊，我係瞓覺之前，因為我有聽人講過話蛋白粉瞓覺前食會吸收得好啲，我唔知係咪真㗎，但我自己就可能瞓覺之前咁樣就即係搣開食一包咁，其實真係好簡單，好方便。Jessica 聽你咁講真係好吸引喎，咁想問下你自己試過之後，覺得 Freebolux 幫到你最多嘅係乜嘢啦？點解你願意推介俾現場？其實我已經推介咗俾我啲 friend， 因為我覺得佢最方便嘅就係你真係一搣食，即係連水，其實我自己會飲水嘅沖埋，但其實如果你冇嘅話都冇所謂。同埋佢嗰個成分我睇過啦，都係好天然啦，好健康啦。跟住因為有時我搽好多嘢咧，我都會敏感。咁變咗，我覺得其實呢啲食落肚，跟住我又覺得 OK 喎，有天然喎，跟住成個效果你會覺得係好好多咧。即係隨住嚟講，我唔係話即係一下子就得嘅，係你要慢慢可能睇到佢效果。今日啲皮膚好似靚啲喎，跟住下個禮拜又覺得黑眼圈好似冇咁犀利喎，跟住你慢慢咁樣睇到嘅時候，其實你會幾開心咯。係啊，啱啊，尤其係加糖嘢啦，所以食嘅時候都會開心好多咯。咁多謝 Jessica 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再一次多謝咧佢今日嚟做我哋一日嘅店長啦。另外想提一提大家咧，今日有現場嗰個限定優惠嘅。咁今日咧一日店長限定價咧係999蚊，由聽日開始至到14號咧活動價會係1088，由15號開始去到月尾31號咧會係優惠價1288嘅。咁去到月尾咧都會有 Luxury Moisturizing Balance Skin Regulating Mask 一盒有5件嘅，數量有限，送完即止㗎啦。今日咧仲有試食區嘅，一陣間 Jessica 咧都會派啲試食嘅 Freebolux 俾大家啦。希望大家今日嚟到咧可以食得開心又靚又健康。可以買啲聖誕禮物，啱啊！呢個好健康嘅聖誕禮物送俾大家。多謝晒大家。Jessica 喺度影㗎，佢哋。好 ，Jessica 喺度，先嚟講就先啦。好 ，Jessica 呢邊。好，嚟咗左邊。好 ，Jessica 呢度。
好，俾張左面做啫。我都真 test 㗎。之前接咗有啲旅遊嘅 job 啦，咁最近就所以飛得比較多啲，就係即係飛嚟飛去拍啲唔同嘅嘢咁樣。飛咩地方多？之前飛咗，其實我之前啱啱飛咗美國探屋企人嘅，跟住再之前就去咗杜拜啦，跟住再去咗自己都唔記得咗，去咗沙漠，去咗 Ria， 跟住之後再之前就去咗，因為去咗好多地方，跟住每個地方都留幾日咁樣，跟住飛到個人都已經亂晒啦。如果飛咁多地方，每個地方嘅環境都唔同咧，咁就度上。係啊，同埋時差好犀利咯，好多次都會翻到嚟咧，跟住都係迷下迷下個人咁樣，或者有好多時會作病咯。但係好彩抵抗力都還好，通常都係作下就冇事咯。點解可以個狀態都仲咁好嘅？其實，其實我自己就習慣食得比較清啦，咁同埋我都食得比較多 supplements 嘅，咁但係我就好揀嚟食嘅咯，即係我唔係話因為我之前試過咧，有一啲係一罌啦，跟住佢係一粒有晒所有維他命嘅，跟住我自己食過冇乜效同埋胃痛咯，我會，所以而家我就好揀嚟食咯，同埋我會揀即係可能食蛋白粉，我會可能做晒 research 揀咗邊一隻蛋白粉係最容易吸收嘅，對腸胃最好嘅。跟住或者食因為我自己 keep 住食 probiotics 啦，跟住我就會揀邊一隻係會比較好嘅咧，跟住就會精挑咁樣出嚟，淨係食即係幾隻咁樣咯。除咗我自己之外，有冇課埋Derek嗰份搞埋嗰份先？我有嘗試，我叫佢陪我一齊食嘅。咁我喺度督佢嘅時候，佢就會食咯。咁但係因為可能我有時我叫佢拎翻工啊，或者佢飛咗嘅時候咧，佢好懶，佢就會唔記得咯，所以就一定要我喺度嘅時候督促住佢咯。OK，嚟緊聖誕會唔會有啲咩嘢活動或者咩 plan 之類？今年聖誕就會去英國陪佢屋企人過聖誕節啦，因為早前我哋Thanksgiving 佢就好好咁樣陪咗我翻美國探我爹哋媽咪啦，咁所以聖誕節我哋就決定過去英國就陪佢爹哋媽咪一齊過咯。開心嘅都開心嘅。嗱，睇聖誕今年香港好多人都講話聖誕可能個氣氛會比較沉悶少少，你自己會唔會有啲咩説話想同香港人講話呢個聖誕即係應該用咩心情去應對？其實我覺得每年嘅聖誕都香港嘅氣氛其實都真係幾唔錯噶咯，即係可能你會覺得好似多咗人去旅行少咗咁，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喎，因為我見到好多即係有好多 Christmas market 啊，有好多燈飾啊，咁其實聖誕節出街都仲係好多人咯，所以我覺得係咯，香港人其實都好即係好中意節日呢樣嘢，我自己都好開心，因為我喺美國翻嚟嘅，咁我成日覺得美國嘅聖誕節係好有氣氛，但係翻到嚟香港我都冇話我好失望嘅，因為我覺得香港聖誕節嘅氣氛都好好咯，所以係咯，大家多啲出街，大家多啲去睇下燈飾咁樣。即係希望可以溝淡一啲個開始氣氛都係。係啊，係咯，我覺得香港人好犀利，我哋係乜嘢都可以 overcome 到，有好多嘢可能需要嘅係時間咯，同埋我覺得大家都好有心、好團結，所以係咯，日子耐咗嘅話就會好起來㗎啦。OK， 好 ，OK，thank you，唔該晒。可以唔使怕醜，但係大家都怕醜。我要食嘅，多謝。我覺得女士通常會收呢啲嘅。鋪船啊！OK，好，大會嘅。